係 Gordon 仔。今日我哋嚟喺一個怪獸嘅整啲養怪物啦。我哋養怪物咧好簡單嘅啫，超級無敵簡單。嗱，我哋咧就首先我哋喺呢一度啦，我哋咁樣起啦 ，OK， 起 ，OK， 呢度起 ，OK， 跟住我哋咁樣起啦，起啦，咁樣起啦，咁樣起啦，跟住咁樣起啦，起完之後而家起，我已經介紹咗我嘅屋企啊，而家係一個怪獸場地。轉頭我會整個壓力門，我驚佢哋嗰個嘅地板門係地板門，我哋要入去咧就喺個地板門嗰度壓落去。入去嘅話要起個就係咁樣啦吓。OK， 我哋上樓梯上去先。OK。行 ，OK， 我哋上咗去先啊，喺呢度打開閂門，然後呢度起一個窿，慘啦！呢度邊度嚟㗎？咦？等先，哦係。搞錯咗。OK， 應該係呢邊嗰度嘅，呢個唔需要放噶啦。然後我哋呢度畫窿啦，係啦，冇錯，呢度就係啱啦，就喺呢度。然後咧，我就放過呢個門嘅，擺喺度。OK， 擺喺度。唔係擺喺度，等下先，點樣咧？咁樣，唔係咁樣係冇錯。然後我哋入去咧，就需要咁樣，然後壓落去，然之後就可以上翻嚟噶啦。然後呢度再整個門啦，整翻入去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就係我，算啦，我都係唔養怪物啦呢度。我呢度做我嘅秘密基地啦，秘密基地我哋真係要擺鑽石噶啦，係咪？我哋整個儲物箱先，儲物箱當然要係擺我哋嘅鑽石噶啦，係咪？擺我哋鑽石，擺，呼呼。拜，鑽石。好啦，我哋擺完鑽石再嚟，跟住擺咯，繼續擺，擺滿晒，擺咁多啦。然後地板門，我哋入去再講。OK。入去再講 ，OK， 我哋起呢度啦，然後入去，呢度入去，OK， 我哋再嚟啦，我哋再攞啲鑽石啦 ，OK。攞鑽石啦，而家我哋就攞鑽石啦喺度，然之後咧唔緊要啦，我哋嚟啦，擺我哋嘅資源啦，係咪？擺我哋嘅資源啦，等陣先，好，擺資源，OK， 呢度就係我哋嘅鑽石基地。呢個就係我嘅 VIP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嘅秘密基地。我呢度插個牌先。
插個牌啊。我個牌就寫告示牌，呢度擺就話跟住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好啦，我哋演示俾你哋睇下我嘅基地啦。好，我嘅基地咧就係咁樣壓落去，壓落自己度，然後咁樣打開，就係我哋嘅基地。我阿妹係唔知呢件事，我阿妹係冇辦法入去嘅。OK， 嗱，呢啲技術咧就係咁樣啦，即咁樣入去咧，呢度打開，哇，全部都係鑽石啊喂！冇人抵得住呢啲嘅誘惑，所以我警告啊！呢度有個牌，就係警告話鑽石儲物箱。OK， 呢集片就到呢度啦，各位，拜拜。